早晨啊，今日係10月25號，天氣算係好啦，有陽光有風，又比較秋天又比較爽啦，乾爽啦，所以今日非常之好嘅天氣嚟啦。我又嚟行山啦！不過今日好多人行啊，好熱鬧啊！跑步嘅又多，可能而家秋天啊，嗰種感覺非常之適合戶外活動。我而家落緊山㗎啦。好熱啊！我返到屋企啦，冇喺出邊食嘢啊，都唔知出邊食啲咩好，所以買咗材料準備煮肉醬意粉啊！而家開工，半個鐘頭後有得食㗎啦。忌廉蘑菇番茄肉醬意粉，哇！整好啦，幾靚！哇，開食啦！自製辣椒醬，好辣，少少。好味！哇，好辣！